歡迎致電澳廣視諮詢熱線，為保證服務質量，以下對話將會被錄音。Obrigada por ter contactado a TDM. Esta chamada será gravada para garantir a qualidade do serviço. Thank you for calling TDM Inquiry Hotline. The following conversation will be recorded in order to ensure the quality of service. 喂，早晨，係，係黃小姐啊，請講。係啊，頭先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接收唔好，我就姓蘇嘅，我係，就向你哋即係澳門唯一嘅電視台啦，點解你哋唔報導嗰個西藏啊、貴州啊、廣西嗰啲災情咁慘呢？咩原因呢？係，咩原因啊？你哋知唔知啊？我暫時都係將你嘅意見反映翻俾相關部門啦。同埋我想講咧，咁你哋特區政府可能唔知，因為你唔報導。我感覺你哋真係一味吃喝玩樂，將嗰10億，點解唔報導祖國人民咁凄慘？你哋都唔號召去捐助咧？好似你哋澳廣視應該有幾百人啦，每人捐10萬出嚟，有咩所謂啫？立法議員每人捐20萬，嗰啲所謂愛國社團啊，日日話愛國，一聽到捐錢就唔愛國。佢哋啊，個個幾十萬一個月㗎，咁佢捐30萬啦，係嘛？即係唔係祖國，唔係同你有仇啊，有血海深仇啊？點解你哋唔報啊？我日日發上 Facebook，你哋有10幾個頻道攞我哋啲公帑，但係你哋都特登唔知，詐帝唔知。唉，小姐唔好意思啊，我同阿羅崇文，我譴責羅崇文唔係你啊，你打份工。你根本上係愛國，你唔愛國唔入去打工，但係入邊啲人反而唔愛國噶喎。咁羅崇文，我3次俾習主席本書俾佢，佢係抌落地，我永遠追究噶啦。多謝你，小姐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拜拜。仲有冇其他意見？唔該。冇啦，拜拜。真係感謝你，拜拜。拜拜。